Hello， 大家好。嗱，既然去得 Oxford 嘅開放日，冇理由唔去埋 Cambridge 嘅。我自己係好鍾意去大學嘅開放日啊，環境好靚，多嘢睇，同埋都揾到好多有用嘅資訊啊。咁另外就係上次出完牛津嗰條片啦，咁啊返工嘅時候見到好多網友，佢哋都好似幾鍾意睇喎。咁啊繼續分享啦。咁啊陣間會有多啲今次參觀嘅片段嘅。咁其實牛津同劍橋係有好多類似嘅地方，但係今次參觀開放日嘅體驗咧又幾唔同嘅喎。第一個唔同就係，首先我係冇法子喺劍橋嘅現場嗰度錄片講嘢，係啦，即係淨係可以拍到個環境俾大家睇，因為實在行程太過緊密啦，同埋天氣好熱啊嗰一日，仲係熱浪嘅時候。咁所以大家其實而家睇緊我咧，就唔係喺劍橋現場嘅畫面啊。不過我都去咗一個大學嗰度揾翻呢種校園感覺先至錄翻片。咁喺邊度咧？就係喺我附近嘅 Reading U 嗰度。老實講，我對呢兩間世界頂尖學府嘅認識唔係太多啊，所以我講到嘅主要都係開放日嘅一啲感受啦。不過喺參觀嘅過程裏面咧，其實都會 feel 到少少佢哋嘅分別嘅。咁陣間都會提到。咁啊，又講翻我當日參觀嘅感受啦。嗱，我同阿鐘小姐兩個咧，其實係一早要起身嘅啦，因為今次去 Cambridge 咧，嗰個車程都要差唔多2個鐘，係啦。咁啊冇選擇搭火車，因為慳唔到時間，同埋車飛好貴，好似都講緊要成70-80磅啊，即係來回飛。咁所以我哋揸車去啦。咁揸車咧去到究竟喺市中心泊，定係去佢嗰啲 Park and Ride 咧，都係大家要揀嘅。去市中心咧，嗰個停車費好貴嘅。如果你超過好似係6個鐘，經已要俾30幾磅噶啦。咁你當日泊咁樣樣咯。咁 Park and Ride 就免費嘅，但係你就要買飛坐佢嗰個接駁巴士去市中心。咁係4磅半一位嘅，咁都會係慳到錢啦。咁但係要留意翻嗰個時間。佢其實嗰個 Park and Ride 嘅巴士車程咧就唔耐嘅，10零分鐘嘅啫。問題就係我哋嗰朝去到，首先開放日多人啦，要排長龍啦。咁另外就係佢疏導呢啲人嗰個速度好慢啊。佢係有個職員喺隊頭嗰度咧，逐個去問你去邊個位落啊？幾多位啊？跟住又喺嗰部機度撳，然之後嘟卡印飛。咁係成個過程比較慢啲。另外咧，佢一邊係處理呢條隊啦，另外喺巴士側邊咧，又有啲人係打橫咁樣插入去嘅喎。咁呢啲人咧，佢又冇特別職員去 serve 佢，就等佢哋上到巴士，咁個巴士司機又問佢哋攞飛，咁冇喎。佢哋又要同個巴士司機講一次點樣樣去邊度幾多錢，就喺巴士上面買。咁啊，成件事係好慢啊！最終我哋上咗車之後咧，都等咗10幾分鐘，佢先至開車咯。咁跟住即係去到成個時間有啲趕咯。咁所以大家如果選擇去嗰個 Park and Ride 嗰度泊車咧，記得預翻鬆啲時間啊。係啦，咁同埋講埋走嘅時候啦，佢 Park and Ride 咧係有廁所嘅。但係唔知點解，我哋走嘅時候應該翻去到嗰個位置咧，係下晝6點幾啦。咁但係佢個廁所係閂咗嘅，你冇得去嘅。咁所以你喺市中心或者喺大學嗰度咧，記得去咗廁所先。如果唔係，你跟住要揸長途車咧，咁你就忍得好辛苦咯。咁呢個要特別提一提大家，係啦。咁另外點解嗰日咁辛苦咧？因為嗱頭先提到係熱浪啦，咁我哋成日以為自己準備好好。但係又唔知點解好傻瓜，嗰日係冇帶防曬去搽，冇帶遮，鐘小姐冇帶帽添，係啦，咁啊更加係冇嗰啲咩電風扇嗰啲啦，咁所以成個過程係辛苦嘅、熱嘅，係啦，始終係熱浪，同埋行嘅路段好多啊，咁變咗係暴曬咯，咁所以令到成件事好辛苦。咁另外個原因就係其實因為佢遠啊嘛。咁我哋即係去到其實都 around 10點鐘，咁而佢又真係好多嘢睇，好多 college 俾你參觀，所以係行程好緊密，係啦。
咁當然呢個係自己安排啦。咁我同阿鐘小姐咧，今次係去咗5、6個 college 嗰度參觀，跟住分別大家加埋聽咗好似3、4個 talk 啊，所以係連 lunch 咧都冇時間食嘅，係啦。所以成件事係比起上一次牛津咧係辛苦好多。上次個心情係唔知點解即係 relax 啲、輕鬆啲。咁但係今次嗰個成果係好豐富嘅，係啦，係值得去嘅。好，跟住好快俾大家睇下現場嘅畫面啊！咁咧，我哋去咗幾個 college 嘅，我會將影片分做2部分，先俾大家睇下啲大嘅 college 啊。喺嗰度有好多好宏偉、好靚嘅歷史建築啊，係啦，場面非常之華麗震撼。呢方面咧，劍橋同牛津係不相伯仲嘅，係啦。咁啊，第2部分就睇啲即係中小型嘅 college 啦。咁啊，其實都係好舒服、好靚嘅。係啦，咁大家可以比較下。咁無論如何，你去任何 college 都好，主要係睇幾樣嘢。佢嘅 dining hall、library、宿舍房，係啦，有時間可以睇埋嗰啲 common room 啊，同個 church 咯。同埋參觀之餘，記得把握機會同啲教職員啊、啲學生傾下偈，係啦，了解多啲個 college 嘅情況啦。問下申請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啦，係啦，諸如此類啦。咁啊，係啦，而家去片睇睇先。
即係佢每一個 college 嗰個入口裡面嗰個中庭係個草地啦，跟住dining hall、library 全部都係好華麗、好堂皇啊，係好 enjoy 一件事啊，去參觀呢一啲地方。咁同埋其實 Cambridge 咧有一啲唔同嘅，就係去到呢啲 college 咧，佢都會講下佢有啲乜嘢名人校友喺嗰度畢業嘅。咁啊，大家可能都會知㗎啦，譬如 Trinity 門口就有嗰個蘋果樹啦、牛頓啦，咁嗰個係第一打卡位嚟嘅。跟住另外霍金啦，係啦，達爾文啦，或者亨利八世嗱，呢啲佢哋都會提到嘅。咁所以又即係更加多呢一啲即係歷史感啊，係啦，同埋更加似遊客參觀，係啦，有啲故事聽下咁樣樣。咁係好正嘅成件事，同埋 Cambridge 咧，佢宿舍係有一個特色，因為佢係黐住一條河啊嘛 ，River Cam。咁大家見到啦，有一啲宿舍房真係有河景嘅，喺正條河隔離。咁呢樣嘢係好特別嘅，係啦，甚至我覺得有啲 luxury 添，即係個學生宿舍要有河景房，又要咁大。咁當然你個位置好，景觀靚，大啲又會貴少少。咁但係 overall 其實同牛津嗰個宿舍費係差唔多，應該一年我諗都係 around 6000磅，就係一個即係 basic 嗰個費用咯。咁其實無論係 Oxford 或者 Cambridge 都好，佢哋嘅教職員同啲學生都係咁 nice 嘅。你問佢哋嘢咧，都好樂意答你嘅。咁另外就係 refreshment 啦。一樣啊，每間 college 咧都會有一啲茶點啊，有啲咖啡啊、果汁招待大家嘅，係啦。尤其是嗰一日係熱浪啦，咁佢都擺咗好多水喺度啊，樽裝水都有。咁啊，即係 make sure 你唔會缺水啦，係啦。參觀嘅過程會舒服少少啦。雖然裡面絕大部分嘅地方都係冇冷氣㗎啦，呢個係冇辦法嘅。Souvenir 都係你除咗單張之外，會有一啲環保袋啦，你嗰啲 souvenir 咧都會反映到你嗰間 college 係幾有錢，係啦。譬如 Trinity 其中一間 Cambridge 最大嘅 college 啦，咁佢係資源豐富啲咯，佢連嗰本單行簿咧都係免費派嘅。
嗰啲簿隨時都要10磅8磅啊！我諗 college 之間咧，其實環境嘅差別係會有嘅。另外就係我諗個 resource 都有少少唔同。不過我記得我聽咗一個 talk，係喺一個細嘅 college 嗰度嘅，佢哋都係好標榜，即係無論 college 大細都好，佢哋係 fighting for the intelligent 啊，即係佢好想揾到啲出色嘅學生。make sure 佢哋唔會有財政困難啊，所以就算細嘅 college， 如果佢揀咗你咧，而你係有財政困難，佢都有好多唔同嘅 scheme 去幫你嘅，即係可能有啲係grant， 即係助學金咁啦，有啲係 loan 借俾你嘅。咁總之 make sure 你唔會因為冇錢而讀唔到書咁樣樣。如果仲要講牛津同劍橋嘅分別，我會覺得嗰啲 college 嘅門面咧，牛津係低調啲嘅，但係入到去有一種別有洞天嘅感覺。咁而劍橋咧，尤其係 Trinity 嗰條街啊，其實你感覺到係好有氣勢，即係幾個大嘅 college 並排一齊，就好似大家喺度即係鬥靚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嗰條街咧，其實係你見到好多好靚嘅建築。咁另外就係嗰個旅遊區嘅感覺好強烈，因為佢門口咧好多嗰啲賣 souvenir 嘅鋪頭啦、餐廳啦，跟住仲會有參觀團啦，會有啲人喺度隨你咧去參觀咁樣樣啦。當然嗰啲係要俾錢嘅，係啦。咁所以個感覺係更加旅遊區嘅感覺啊，喺劍橋嗰度。咁同埋都有啲人講就係話，其實劍橋咧係好似 city around university， 即係個重心係喺大學嗰度，然之後圍住佢係有一啲 city 嘅 facilities 咁樣。咁呢個都係真嘅喎，因為佢個 town 比起 Oxford 係細少少，係啦。咁都係商場，跟住有啲即係購物街咁樣樣，有個 market 嘅。咁你嘅感覺真係好遊客區，跟住就係眼見嘅都係劍橋大學嘅嘢咯。咁所以可以講呢個 town 咧係俾劍橋大學主導咗嘅。牛津咧就好似成件事係即係平均啲，係啦，個 town 大啲嘅。咁亦都可能因為個 town 嘅面積細少少，跟住遊客又多啦，咁所以成個感覺喺 Cambridge 咧係多人啲嘅。連帶個開放日裏面，譬如你想去聽一啲 talk，個感覺都係多啲人嘅。有一個 talk 甚至未夠鐘，我哋去到咧都經已話滿座，冇得聽，係啦。咁呢樣嘢好似喺牛津開放日嘅時候咧就冇經歷到嘅。咁啊係咯，唔知係因為真係個場地細啲啦，定係真係多啲人去咗呢一個劍橋嘅開放日咧？係啦。咁啊，總之其實牛津劍橋都係有好多類似嘅地方嘅，係啦。咁有一樣嘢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就係呢一個亨利八世。其實牛津最大嘅 college Christ Church， 上次我都有影到俾大家睇嘅，同埋啱啱成日提到嘅 Trinity Cambridge 呢個 college 都係最 popular 嘅其中一個啦。呢兩個 college 咧，都係喺唔知15幾年嘅時候，由呢一個亨利八世創立嘅，所以佢對於呢兩間頂級學府咧，可以話係有相當嘅功勞啦嚇。好，跟住即刻睇埋第二部分嘅片段啊，係兩間中小型嘅 college， 睇下大家都會唔會鍾意啦。
點啊？係咪都幾唔錯啊？其實個環境所謂中小嘅 college 咧，對我嚟講經已係相當大㗎啦，一樣咁靚。尤其係 Corpus 嗰一間，佢嗰個 dining hall 係嗰個用色啦，成個佈置咧係好靚、好舒服嘅。即係幻想下喺嗰度食飯、搞啲 function 咧，真係好 enjoy 啊！呢樣嘢咁係啦，所以即係唔一定話大嘅 college 就一定所有嘢都優勝咯。同埋我哋去參觀嘅時候咧，細嘅 college 嘅學生佢哋都會強調就係話，因為 college 嘅面積細啲，學生人數少啲，咁反而你嗰個 bonding 會好啲啊！即係可能你好多人你都會見過、會認識，咁同埋即係都係一個好 cosy 嘅環境咯。咁所以喺嗰度即係生活、讀書、溫習、參加活動咧，都係好唔錯嘅一種選擇啊！咁啊〜無論如何都係睇下大家嘅感覺點啦，即係去呢啲開放日就係最好噶啦。你親身去感受下，究竟邊一種環境、邊一個氣氛你係中意，咁咪再去自己選擇咯。好啦，其實要講兩間頂尖學府點樣去比較呢？其實都無論你點樣比較都好，兩間都係咁優秀、咁頂級噶啦，係啦。咁我覺得最緊要你首先個學科啦。係啦，你嗰個課程你了解咗，你覺得邊間 U 嗰個課程啱你多啲，咁咪去試下咯。咁另外就係大家應該都知道㗎啦，UCAS 即係報大學嗰個系統，只容許你揀牛津或者劍橋嘅，唔可以兩間同時揀。其他 U 係冇問題嘅，唯獨是呢兩間你只可以二揀一。咁所以即係去佢哋嘅開放日都係好緊要嘅。係啦，二選其一。咁你了解咗之後，佢哋個學科啱你，個課程啱你，跟住再睇埋啲 college，有心水你咪報佢咯。咁雖然有啲所謂 popular 啲嘅 college 咧，其實嗰個競爭都好大嘅。咁但係冇啊，都係試下啦。咁亦都有啲學生咧，佢係隨機嘅，唔揀 college 就有得去派。咁呢個都可以，其實冇問題嘅。總之，無論你入到邊一間牛津、劍橋都好，邊一個 college 喺裏面讀書，我絕對相信係一件賞心樂事，亦都係你一個人生裏面嘅好好嘅經歷啊！咁啊，係咯。如果同學仔大家係覺得有興趣去試去報嘅，咁我就祝你哋一切順利啦，盡咗自己力量去做，咁就唔會後悔嘅。就算去完之後覺得唔適合唔報都唔緊要嘅，因為都係嗰句，去呢兩間頂級學府嘅開放日本身經已係一件好開心、好愉快嘅事啊。OK， 咁啊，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啦。下集仲有啲咩有關大學嘅參觀啊，或者其他方面嘅嘢值得分享嘅，我再出片同大家講。我哋下集見，拜拜。